嗱，呢本書咧就係吳君博士嘅另外一本咧更早期嘅著作，叫做《見識》。嗱，老實講下，吳君博士嘅書咧真係本本都咁好睇，而且佢哋嘅內容嘅重複性咧係好低啊，全部都係新嘅內容嚟嘅。我哋可以借住呢本書嘅內容啦，從嗰啲比我哋成功1000倍、10000倍嘅人嘅身上啦，學到佢哋嘅經歷同埋佢哋點樣脫變嘅過程。嗱，聽完今集嘅分享之後咧，希望大家可以咧少走一啲冤枉路，快啲追上呢啲成功人士嘅進度。嗱，作者吳君博士就話咧，出身貧窮嘅人咧唔代表永遠冇機會逆襲㗎。咁但係嗰啲咧至少敢衣肉食嘅人咧，亦都唔代表會一直順遂。不論係有錢人定係窮人，如果唔正視自身嘅毛病咧，最終都會落得咧悲慘嘅下場。咁作者提到咧，諸事不順嘅人咧，大概都犯咗以下3個毛病嘅。嗱，咁第一點咧就係缺乏見識。缺乏見識嘅人咧，難以開拓眼界。對住有一啲人咧，就算你用最簡單嘅語言同佢講一啲道理都好咧，佢都冇辦法明白你講乜嘅。佢未必係咧專登同你作對啊。咁但係如果佢認知嘅水平太差嘅話咧，好多嘢咧你認為好簡單，佢都唔會明。咁所以如果大家遇到一個咧知識水平好差嘅人咧，不斷咁同你唱反調嘅時間咧，你都唔使浪費唇舌去說服佢啦。而冇見識嘅人咧，就算你俾幾多好有用嘅建議俾佢咧，都改變唔到佢嘅生命嘅。咁第二點咧就係缺乏愛嘅人啦。書入邊咧提到個女仔啦，本身家境條件就好好啦，咁但係咧咁多段愛情咧都冇辦法修成正果嘅喎。咁點解會咁樣咧？因為佢嘅對象咧永遠都話佢係一個唔識得分享嘅人，唔識得愛人嘅人。咁原因咧就因為呢個女仔咧係獨生女嚟㗎，佢由細到大都嬌生慣養啦，佢唔需要同人點樣分享嘢啊。咁但係佢只要提出要求咧，所有人都對佢有求必應。咁慢慢咧就令到佢咧唔係好識得同人相處啊。缺乏愛嘅人咧，多數都比較自私咧，係難以成大器嘅。當佢哋咧淨係將錢花喺自己身上嘅時候咧，就唔會明白啦，錢嘅最大價值咧其實係用嚟分享幸福咯。只有當你願意分享嘅時間咧，社會先回饋翻俾你。咁第三點咧就係缺乏規矩啦。我認為呢一點咧係最重要噶。缺乏規矩嘅人咧，好容易咧踩到人哋嘅痛處啦，但係自己唔知道嘅。咁輕則咧就搞到冇晒啲朋友啦，重則咧就搞到人哋好憎你啦，處處想同你作對。咁但係咧冇規矩嘅人咧就唔係一定係壞人嚟嘅。曾經有單新聞係咁樣嘅，有個老婆婆咧就將啲銀仔掉咗落去個飛機嘅發動機入邊啊。佢話佢咁樣做嘅原因係攞嚟祈福嘅。咁但係當然咧咁樣做咧係造成好大經濟損失啦，而且係影響咗其他嘅乘客。有人咧就話呢個老人咧係冇常識啦，而事實上咧佢唔係冇常識，佢係冇規矩。嗱，冇規矩嘅行為咧仲有好多噶，包括咧嗰啲喺公眾場所入邊咧做埋啲有失儀態嘅嘢，譬如話大聲講嘢啊，通街撩鼻屎啊，通街剪指甲咁樣。又或者同朋友傾偈嘅時間咧，最中意刺探人哋隱私咧，都會搞到身邊嘅朋友遠離你。所以啦，吳君博士認為咧，貧窮並不可怕，因為錢咧可以喺唔同嘅階段賺翻嚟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由細到大都欠缺咗呢3樣嘢嘅時候咧，長大呢個培養就困難得多啦。